去英華女學校。咁我好開心啦，因為呢間係我最心儀嘅中學啦，同埋我都係好興奮，因為5、6年班嘅付出都係有收穫嘅。I will be going to Henrietta Secondary School. I feel so excited and a little bit nervous because this will be a new journey. 我去咗廣東民生書院。I rewalked the Yinghua Girls School. I'm very glad and very excited. All the emotions are in my head. 我派咗去民生。我入咗廣島民生書院。我派咗去張竹山英文中學。係啊，依家係我嘅第一志願。多謝老師呢幾年嘅教導啦。好開心，好感動，好激動。就係想多謝丁 Sir 或者 Miss 張啦。 We support our classmates every time they need. Thank you for all of the teachers. They support me when I needed to. 多謝屋企人嘅耐心教導，喺面試之前做咗好多準備，令我先入到呢間中學。咁我都多謝媽咪嘅照顧啦，同埋俾咗好多嘅支持我啦。咁我都多謝老師啦，同埋學校校長。多謝啲老師，平時都好照顧我啦。多謝老師喺個派位嗰度，佢都會俾好多意見，希望我哋係入到一個好學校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我多謝校長老師俾機會佢，多謝父母同埋老師，你哋去幫助我教我，令到我升上我最希望入到嘅學校。我都好多謝呢間學校每一位老師，每一位同學俾我哋遇上，先可以令到我哋發光發亮。多謝學校老師一路幫我個女，支持佢。阿媽，多謝你啦，因為呢6年嚟都係你用心咁栽培我啦。老師教識咗我嗰啲解數學嘅方法，同埋方便快捷嘅去記單詞嘅方法，令我嘅成績有好大嘅進步。好多謝校長同埋老師，佢真係幫咗宜蘭，幫咗佢好多。希望今屆嘅同學仔上到中學都繼續發光發亮，大放異彩。我想鼓勵師弟就係世界上沒有免費嘅午餐，只要師弟要努力少少就可以入到自己想入嘅中學。希望你哋努力啦，努力嘅話肯定可以達到自己所要達到嘅目標。嚟緊加油啊！繼續努力，唔使理咁多，盡晒力就可以噶啦。咁各位師弟師妹要加油！只要付出就一定有美好嘅收穫嘅。祝你哋金榜題名，前程似錦。